咁講完網購，就講翻住嘅問題啊。即係我知首先就想問你一個關於概念上嘅嘢，就係共享呢一個問題啊。共享房屋同埋其實而家好多類似棺材屋啊，或者係三層嘅碌架床嘅床位出租都有。即係你點樣去解釋共享呢樣嘢？嗱，我覺得有兩樣嘢嘅共享咧，就其實就唔好即係溝亂咗個概念。共享咧，即係話你即係有一個資源，能夠你願意同人分享，可能只係收翻個成本價咁樣嚇。咁但係而家好多咧嘅共享嘅咧，就係其實係作咗一啲本身佢嘅使用嘅規範嘅使用嘅用途咧，佢而家係超出佢規範使用嘅咁樣。譬如共享車咁樣，咁譬如我覺得如果你嗰架私家車我嚟出租嘅，咁其實咧你係原先攞個私家車嘅牌照咧，嗰個牌照響道路使用率咧係應該唔比一個商用汽車嘅使用率為高嘅。咁所以咧，政府係有唔同嘅規範。咁但係而家你用咗呢架車作為一個商用途，真係借載客收錢啫嘛。咁嗰樣嘢根本咧就係違反咗原先你使用道路嘅條件嘛。咁所以咧，我哋應該攞個第二個牌。咁所以咧，如果你係攞個第二個牌嘅話，咁就根本就係一個另外一類型嘅商業活動嚟嘅啫，就唔係一個叫共享嘅一個概念。正如一樣，一間一個地方政府規範你去出租起酒店嘅，咁你當然可以響嗰個房間裏邊咧，不斷有人不同嘅人用啦，不同嘅人住啦。但係如果你嗰個係私人樓宇嚟嘅，咁都冇諗住你係咁去用噶嘛。所以個土地使用嘅權都有不同，一個是商業用途，一個是自住，可能政府在自住和商業用途有不同的規範，有不同的使用土地的資源，正如這樣不同的使用，如果你用了這個作為一個商業用途的時候，其實本身已經違反了土地使用的標準，所以是應該有些不要溝亂的概念。咁嗱，而家有好多廣告啊，即係講呢啲出租房位啊呢啲，即係點樣去，即係作為消費者或者我想去租一間一個牀位，我要注意啲咩咧？嗱，我覺得咧最主要咧就係譬如話呢啲咁嘅三層屋啊，或者呢啲嘅，即係譬如農屋咁樣啦，好似舊有嘅農屋咁樣，即係農屋本身我哋其實都取締咗，希望即係嘅方法。咁但係正好似而家又出現翻咁樣，咁好似我哋個市場咧出現咗啲咁嘅。咁嘅房屋服務啦，咁其實要視乎於咧，就係話佢本身呢個嘅單位咧，係咪可以作為一個出租使用？咁如果本身係可以出租使用嘅話，佢都冇違規啦。咁但係如果本身唔得嘅，佢已經違規咗。咁佢出租使用嗰陣時候，就視乎於佢去陳示翻俾嗰個買呢個服務嘅人有冇清楚講明咯？咁當然啦，你講我相信咧就係以前就譬如好簡單一啲 YMCA 啊嗰啲學生宿舍都唔係一定係冇碌架牀嘅，係咪？或者我哋以前去到即係嗰啲度假村啊，都可能有碌架牀。咁碌架牀係咪受規範咧？我又覺得未必一定係。咁啊，就係可能個空間比例啊，呢啲嘢咧，可能喺屋宇署咧有一定嘅規範嘅。咁但係話，至於會唔會或者喺嗰個土地使用嗰陣時候，起酒店或起用嘅商住用途裏邊，已經有啲規範咧，咁呢啲我就唔係好清楚。咁但係如果有違反呢個規範咧，我相信一關嘅當局咧都會去審視翻呢啲嘅情況，會唔會有違規咯？即係我知將來我應該會越嚟越多所謂共享房屋嘅出現啦。咁所以喺呢個即係所謂一啲消防處就應該會關注呢個走火通道嘅問題啦。咁唔同部門即係關於住屋安唔安全呢個問題，其實都嗱，我又相信咧，就係咩叫共享房屋咧？即係最主要就係係咪一個出租房屋？如果係屋企裏邊等招呼好多人嘅。我相信咧，依個咧就未必受到規範嘅。我諗冇一間，我諗政府就好少話規範一個私人樓宇裏邊咧，你能夠住到幾多人嘅。咁但係當然你個私人樓宇裏邊去出租嗰時候，究竟啊係允唔允許出租咧？咁而你個出租裏邊係用個咩形式咧？即係如果你用一個長期出租，
同一個短期出租又唔同嘅喎。短期出租咧係有常規範嘅，即係話你如果少過29日去出租俾人嘅話，其實咧你係要攞牌嘅。咁所以咧呢啲係有唔同嘅規管方法，因為咧可能即係一個流轉比較快嘅，即係或者比較頻密嘅一個居住環境咧，佢可能產生嘅衞生問題啊，同埋一啲其他嘅問題咧，會有唔同嘅規範。原先嘅法例嘅個安排咧，本身係就著當時嘅社會而訂立嘅。咁當然可能而家新嘅社會啦，新嘅環境啦，可能要修改啲法例。咁法修改法例可能係未咁快啦。咁但係我哋相信呢啲嘢都應該係整體上去再考核下，究竟係咪需要改法例啊，定話有啲人唔遵守法例咧？嗯。